借先。我好大風啊，冇帶防風罩。咁咧就如果你喺前面有個巴士站嘅，如果你遲咗落車咧，去到呢度，即係東區見落咧，咁你就好似我而家咁樣咧，腰翻轉頭即係向翻呢邊。咁你就可以揀咧上西灣嗰個炮台啊，西灣山炮台啦，好似香港有10個西灣山咁樣嘅。你同人講呢個，啲人話：哇，你咁遠嘅去到新界。咁左邊咧就上平時我成日都行嗰啲下柏架山引水道啊，咁可以一路行轉咗環山徑啊，柏架山咁向右啊，慢慢會行到康柏郊遊徑啦。咁你可以上柏架山個坡啦，咩東脊乜脊啊嗰啲咁樣嘅。咁其實咧我就係咁樣行下啫，因為咧上個係咪星期日啊？定星期一朝早啊？哎呀，失憶好似星期日嚟啊，係嘛？唔係喎，是但啊。咁我哋就試咗呢部機啦。咁我咧就校咗 ISO 咧就自動，但係快門咧就不自動。咁我影到中間咧，先發現嗰個曝光太勁，因為你快門唔夠低啊。你200幾咧，1over 200幾咧，咁個 ISO 出到100咧都係爆光。咁然之後最麻煩嗰度咧就係去到好暗嗰啲位咧，咁呢個快門又太快喎。咁佢個 ISO 咧就推到可能成4000、5000嘅啦，咁咪起晒渣。咁我翻到去一入咧就發現，喂，光又好似好光，暗咧又起渣嘅，喂，完全唔似上網啲人講到咁靚喎個畫面，即係唔好話上網啲人話靚咯，我睇人片都靚。即係我都有影嘢嘅，雖然渣啲，咁我就即刻發現，喂，暗位起渣喎，光位太光喎，咁不如全自動啦，試聲啦可以。因為你平時出去，如果係室外影相咧，你影相唔同啊，你係撳之前你去睇嗰個光度噶嘛，但係而家你係影住啊嘛，咁影住你逐秒校好煩㗎。我又試過出去影嘢咧，就 set 咗部無反機啦，個 ST3 咧係長期光圈可能係2啊3啊咁影近嘅，咁又勁深啊嘛。但係個快門咧，或者個 ISO 咧，我就撳咗可能400幾嗰啲啦 ISO。咁跟住咧個快門就校 auto 噶啦，因為我唔想個 ISO 揈嘅 ，ISO 揈高咧就有機會唔靚。基本上室外咧，其實好似今日啲咁嘅天氣咧，你個快門500咯，1over 500咯。咁我 ISO 喺1000都夠晒光又得嘅啦，實肯定過。如果你玩到光圈2、3嗰啲，係咯。因為我室內打盞燈，如果開光圈1.4嘅個快門好似1000，但係啲人校咧就唔好個 ISO 咧太低，就算佢有200俾你校嘅，100都唔好撳100，因為其實嗰個光亮位會俾佢撳低咗。因為啲人校過話，其實而家啲 sensor 啊啲機咧係有個正常效益嘅 ISO 嘅，即係 default 係400嘅。你撳低佢咧，其實佢係夾硬壓走呢個失真，唔係最自然嗰 part。過馬路，我哋呢度上，因為前幾日先影過嗰度嚟，咁同埋呢度啲光暗位，咁今日咁光猛咧，就呢條路都好行。咁但係咧就好似唔係好斜到上。頭先我喺屋企，唔係屋企，頭先我喺工作室試過咧，點樣校盡啲向上，但係好似唔係好得。哇係！哇個路況好唔明顯喎。
如果冇行過咧，呢啲其實有冇人行過嘅呢3幾年？哇！好大隻蜘蛛喺地下，哇！仲喺度啊！行快啲先。而家啲人成日都攞住部手機過馬路，真係你過一次馬路，你係見到10幾個過馬路有5個係望住，完全冇睇車嘅，黐線！哇！有好多蜘蛛啊，真係！哇！好大隻呢隻！哇！又有！哇！又有！哇！好多，好驚！佢嗰啲係你好似唔係好睇到，但係你見到啲絲喺度喐嘅，咁隻腳咧就好長，個身好細，呢啲應該係常見嘅。我識人住村屋都話會爬咗入屋嘅，一開門咁唰一聲入去，哇！好跣，又有，唔知影唔影到，影到就勁。哇！好熱啊！好濕喎！哇哇哇！咩嚟？撩住咗啲嘢！哇！唉，搞唔掂嘅呢度，好原始啊個 feel， 唔敢啊，慢慢行。我未遇過行一次有咁多昆蟲，好有生氣。呢度會唔會跣咧？今日又好濕嘅喎。咁講開呢樣嘢咧，我發覺呢幾年咧，我覺得啲人就即係可能真係同個生活習慣有關係。哇！呢啲冇乜位踩嘅。我尋晚去睇 show 啦。咁正式嚟講咧，就應該9.9咧，古典嗰啲啊，就彈晒成個 program 嘅。咁跟住通常咧就會出嚟3次噶嘛，同埋嗰個表演嗰道門咧，哇！有蚊，第一次有蚊真係會入咗，即係停咗喺我啲手腳。我行咁耐，其實真係冇乜點試過。咁咧3次之後咧，就一係走嘅 encore 啊，咁通常你之後咧就中途就一路拍掌噶啦。咁咧3隻歌未完，唔係3次拍手掌未完咧，已經有觀眾走㗎。咁我心諗吓，香港人唔係好厚面皮搏 encore， 爭咗未嗌出嚟㗎。咁啊，已經有人起咗身㗎，即係仲要坐啲900蚊飛嗰啲啊。咁啊行咗一半，咁啊表演者就示意 encore 一隻啦。咁佢就即刻縮翻轉頭坐低咧。咁啊，佢一 encore 彈嗰時咧，其實都我就坐到第10行啦，就好多人喺我眼前都醃樣咁樣咧，就翻嚟坐啊。咁我真係睇咁耐咧，係第一次。我唔係成日睇，可能我人生睇過20次嘅啫。文化中心其實係好少可係咁樣啦。咁跟住佢 encore 完第一隻啦，咁拍手掌啦，歡呼啦。咁啲人又起身走嘅咯，即係頭先想走嗰啲已經走嘅。咁其實嗰陣時都未夠10點嘅。咁之後咧，咁都係正常會 encore，即係都係會拍掌幾次，去入後台出嚟咁謝幕噶嘛。呢個係睇 show，細個都知嘅。咁但係細個冇睇嘅，但係即係音樂老師會講。咁跟住咧又2次啦，咁啲人真係急腳咁樣咧。去到第3次咧，有啲人咧就唔知做乜咧，又覺得佢會 encore 或者覺得佢唔會咧，就心大心細咧，就企定
喺走廊㗎啦，即係出咗去㗎啦。我仲要起身讓人喎，幾煩先得㗎。啲文化中心啲位好窄㗎嘛，我個身形我個高度，你唔起身咧就好難過啊，真係好難過。咁啊，跟住咧佢又係 encore 多隻喎，咁啲人咧又急急忙忙坐翻低喎。encore 就慢歌，啲人就喺度 check 咁轉咁樣，好核突，我覺得。咁跟住完咗嗰隻啦，嗰隻出名嘅，所以咧完咧，哇咁大聲，就係人都知嘅。跟住啲人咧就係即刻衝起身就走。咁啊變咗咧，佢係冇完成到第3次出嚟嘅，同埋大門未閂咧係未正式完噶嘛。我哋有個咁嘅印象，其實冇人教過嘅，但係我哋有個印象就係佢入去到門未閂，其實你仲見到佢企喺度嘅。咁咧第二隻個 encore 咧係佢起咗身翻緊入去嘅時候，啲人已經行緊㗎啦。咁我記得咧第3隻 encore 咧係因為佢哋要起身行咯，咁我都要起身讓佢啊嘛。咁後邊又起身行緊喎，咁我咪要行出走廊。咁結果其實我都俾佢哋逼走咗，因為你係全世界啲人都走啊。咁你全世界啲人都走啊，咁咪會推我哋出門口啊。個事情就係咁樣啦。咁大水咧，哇！頭先溫布個位有啲痕喎。但我呢個咧係普通行山毛嚟嘅，即係佢話最適合貨啊踩單車啊行山嘅，咁應該咧就聚喺中間多少少嘅。咁其實我就唔知而家畫面係點嘅，咁我篤一篤睇睇先。其實有機會咧，我一陣會試多一個咧，就係個穩定咧唔好太高嘅。其實我有少少覺得咧，嗰個穩定太高咧，睇落去有啲唔舒服，因為係唔係好真實。但係太震咧，又睇到唔想睇嘅。咁我要試埋中間嗰個，因為太絲滑啦。我尋日睇嗰陣時，同埋而家都有個問題咧，我用呢個100格去影咧，咁其實我個電腦咧嗰啲 software 都係支援50格嘅嘛。咁冇嘢嘅，倍數好易搞嘅啫。咁你一係咧就出翻50格，咁有啲位咧你可以用慢嘅，但係我又唔係跑步喎，我又唔係踩單車喎，咁我就用唔到50格。咁其實我有諗過咧用50格去影嘅，因為你用100格去影咧，你再 export 剪完咧 export 條片咧，哇好慢啊，因為太多嘢要處理啦。我呢個位我主要驚側邊嗰啲位會跌，所以我等緊呢個人行咗落嚟先。咁啊，我呢個時候熄一熄機，試下轉下顏色啦，因為呢個唔係徠卡色嚟嘅，呢個 standard 嚟嘅。